我係新界石崗菜園村嘅居民，喺度住咗48年，有多㗎啦。算唔算咧係一個土生土長嘅原居民啊？請問？算啦，梗係係啦，而家我阿爸我阿媽48年前就喺帶住我哋幾兄弟姊妹嚟到呢個渺無人煙嘅石崗度，築起佢個安樂窩，希望可以一心一意為啲仔女安安樂樂啦，有個安樂窩啊，開開心心咁成長。佢一心一血都係擺落個我哋個家度，點知一個唔好彩就俾政府咁樣。我阿爸我阿媽係唔識字嘅，萬字都唔識過，正所謂佢好希望咁樣有個家啦，俾心機做嘢，養大我哋，等我哋學有所成。點不知我阿爸就起咗間屋啦，不過佢好唔好彩，一次咁嘅工業意外喺29年前，佢就唔喺度。但係佢唔喺度之前，佢千辛苦萬辛苦，吩咐我一定要交牌費，每年嘅1月，吩咐我媽媽一定要交牌費。你唔好唔交牌費啊！如果唔交牌費嘅話，政府就收屋冇得住㗎啦。我哋9兄弟姊妹就連家都冇㗎啦。咁樣我永遠就記住呢個咁嘅呢句說話，提醒我阿媽，提醒我啲兄弟姊妹一定要交牌費。為咗呢個家，同埋我阿爸係工業意外嘅，就喺個頭跟我就同我阿媽去申請法律援助處申請賠償。喺10年嘅訴訟，好辛苦，先要賠到我爸爸嘅工業意外賠償，收咗少錢，就希望起個家啦。等我阿媽安安樂樂，同埋我哋啲細佬妹咧，儲翻嚟嘅錢起個家。18年前去地政署申請重建咗1層2層高嘅平房，同埋一個農用嘅儲物室。點不知喺今年嘅12月，喺今年嘅2008年11月11日，地政署係冇預先通知過我哋嘅市民、各居民，同埋強行入屋。話要度地量屋，無論去邊個地方，廁所、客廳甚至係睡房，佢都要量度，量每一個角落、每一個城，佢都係咩？咁都就唔重要啊！最重要、最攞命嘅就係喺每間屋、每條柱，甚至每個地方，佢都貼2張告示。嗰2張告示係非常之重要，就係好似抄家咁樣。佢就係2010年。要求我哋搬離個住所，咁我哋所有人知道呢個告示之後，真係唔知點算，真係當時真係暈低咁啦。呢度係我哋屋企，霎時之間乜都冇啦，咩心血都冇埋，你哋願唔願意啊？成條村佢話要鏟泥平地喎，就係為建一個興建一個廣深港高鐵，老人家令到老人家枕食不安，彷徨無助，唔知點算好，成班老人家病晒，等到佢哋好似虐待緊佢哋咁樣。請問咁樣，我哋如果喺社區啲老人家咁樣，都有輔導啊，都有人關心啊。但係呢度冇嘅，佢哋受緊人虐待，都冇政府人員去慰問下佢哋一聲啊！公唔公平啊？梗係唔公平啦，對佢哋嚟講，佢哋一心嘅心血投放喺個家度，希望啲仔仔女女舒舒安安樂樂啫，佢冇其他嘢㗎。點解政府咁殘忍啊？為咗呢個興建呢個廣深港鐵路而要咁樣去令到我屋企4代人啊，我阿媽40幾個孫仔仔女啊，塞都有埋啊，4代啊！你毀咗我嘅祖業啊，毀埋佢條根，你鏟到爛平地啊！第日我哋屋企過時過節40幾人，去邊度啊？去邊度聚會？去邊度食餐飯啊？唔通去特首屋企，叫佢讓個客廳嚟俾我哋開食餐飯啊，食間團年飯啦！過時過節開聚會啊，今日過冬啊，都
時過咗，我哋去邊度聚地啊？我哋去邊度聚地啊？嗱，但係有呢度石崗菜站咧，有晒我哋回憶，有晒我哋嘅童年，有晒我哋一點一滴。以前都係有通知。我而家要求其實唔係好簡單嘅啦，不遷不拆，不搬不移，就係所有着我哋石崗居民嘅意求嚟嘅。希望你哋議員同我哋爭取呢個訴求，好感激你哋。幾日幾日幾日